好多人以貌取人，以為我係一灘水嚟㗎，但其實我係一篤尿嚟㗎。呢個就係屙出嚟嘅爸爸。Hello，大家好。咁其實咧，我就係一個藝術家嚟嘅。平時咧，我就會喺屋企唔同嘅地方留低我嘅作品嘅。咁就好似我身後嘅呢一篤尿咁啦，我稱佢做創作之淚。呢個作品嘅靈感咧，就係嚟自我主人遲咗1分鐘餵我。接住落嚟嘅呢個作品，我稱佢做門匙。主要就因為我主人出門嘅時候冇同我講拜拜，所以我就屙咗篤屎落去。就係咁咧，成個屋企已經佈滿咗我作品嘅痕跡同埋味道噶啦。但係有一日，我個主人唔知喺邊度揾到一堆嚟自 Direct 嘅產品，將我嘅作品嘅痕跡同埋味道清除得一乾二淨啊！究竟佢哋落咗啲乜嘢喺入邊啊？係生物酵素，我哋落咗生物酵素。市面上嘅除臭產品只會用香精嚟掩蓋氣味，但係我哋 Direct 嘅除臭氣即係 V2 加強版，引用咗嶄新嘅生物酵素降解技術，只要噴晒喺污漬又或者臭味嘅來源位置上邊，無需過水就可以清除各種嘅寵物污漬、尿漬又或者嘔吐漬啊！而且仲係採用咗100%嘅環保配方，全生物酵素對小動物同埋人類都係冇害嘅。另外我哋仲有全能天然生物酵素清潔液，可以愛嚟清潔物品同埋抹地噶。而家喺官網消費咧，除咗會員有會員折扣之外咧，新會員首購咧仲有全店95折優惠添㗎。Direct 清潔用品，清除一切頑固細菌同埋你屋企嘅寵物作品。冇啊！